今日我嚟到喺我城市住嘅一個商業區，嗰度有好多電子產品可以賣嘅。咁到時我帶你一邊行去周圍行下。咁如果你有機會就嚟到我呢個城市，有一啲電子產品又或者其他用品賣嘅話，可以嚟呢度行下街去 shop 下平啊！呢度仲有一個區域係俾一啲比較細嘅小商販喺嗰度擺街檔。而家喺我城市，我竟然揾到呢度嘅回教清真寺。呢度係巴拉圭同埋阿根廷嘅邊境。咁點解呢個成為一個商業區嘅原因，就係因為巴拉圭佢嗰個稅收係消費稅係相對上比較低，咁就所以就形成咗好多阿根廷人就過嚟巴拉圭入面呢個商業區去買嘢，然後跟住佢哋翻嚟佢哋阿根廷嘅屋企。喺我身前面係我住嗰城市最大嘅一個購物商場。咁今日我揾到我想揾到嘅嘢，咁就希望你歡迎訂閱同埋點讚啦！我哋下段片再見，拜拜。